做下呢個啦，阿津，尤其是做廚房啊嗰啲啊，做廚房嗰啲咧，或者我哋做樓面啊，好多時行得多啊，呢個係最好嘅。啊，嗱，有個手揾張凳扶住佢，呢個係非常好嘅嚇，拉住佢嚇1分鐘啊，拉住佢1分鐘啊，唔係咁喎嚇，唔係咁喎，係收條腰，直嘅條頸向上面，望住前邊啊，個人最好直啊，唔好側啊，唔係側啊，明唔明啊？你側咗啦，係，你揾張凳扶好啲，直嘅嚇，明唔明啊？呢個拉直佢，睇唔睇到後邊啊？睇到。啊，盡量個人咧，呢個係直嘅，啊個肚直嘅，明唔明啊？拉完佢咧，行路都有力啲噶，冇睇少呢個啊，非常好嘅，鬆好多噶。依家幾耐？10零秒，啊，拉住佢嚇。如果嗰啲唔咩嘅咧，第一次啊佢就冇咁咩嘅，啊貼住個籮柚度嘅，個腳踭貼到個籮柚度嘅。貼咗個 pat 度，啊放鬆嚟，就到呢邊，啊咁拉佢，嗱直嘅嚇，直嘅個人係咁嘅，條腰直嘅，條腰直嘅，啊個肚直嘅嚇，啊個腳踭咧揸住個腳趾尖，嗰個手，個腳踭去到個 pat 度嘅，貼住個 pat 嘅，啊嗰條腰一定要直。係，嗰條腰係，如果唔係直嘅係彎形嘅，彎去入邊嚇，唔好調翻轉頭啊，係直嘅個頭，嚇向上面挺嘅，喺個好似弧形咁嘅，直嘅，有冇1分鐘？30秒係咪？好，數多3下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。嗱，有啲人好似嗌救命啊！啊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、24、25、26、27、28、29、30，當佢30秒啦，放翻落嚟嚇。啊，係咪隻腳低嚇？係啊，鬆好多。係咪鬆啲啊？係。嚇，有個動作咧，對條腰好好嘅。嗱，攞個舊腿部嚟，搞埋你條腰。